孤寒獨縮嘅男人有好多啦，但係對自己中意嘅女人、對自己心愛嘅女人都孤寒嘅男人，幾乎係冇嘅。各位姊妹，我同你講嘅，即係一個男人個視覺，一個男人只要佢喺呢個社會出嚟碌幾年，出嚟蒲幾年，佢梗係明白一個道理嘅。男人揾女人就係要使錢嘅，有邊個男人溝女係唔使錢嘅咧？啊，靚女都係需要錢去養出嚟嘅。但凡呢個男人出嚟社會接觸，冇話多，接觸2、3個女人、3、5個女人，都知道個個女人都係要使錢嘅。但凡喺網絡上邊去氹男人開心啊，錢係俾女人睇，唔係女人使嘅，呢啲全部呃傻閪嘅。講呢句説話嗰個人佢自己都唔信嘅。但凡呢個男人出嚟社會打滾幾年啊，接觸幾個女人，佢都知道溝女啊、揾女朋友都係要使錢。如果你而家你接觸嗰個男人，佢唔係你使錢，唔係佢孤寒，可能佢真係冇咁中意你，佢冇咁愛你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有個親戚個小朋友去讀幼兒園啊，佢中意嗰個女仔，都第2日都識得喺屋企帶啲糖去學校俾個女仔食啊。佢要去求愛，要去示愛，就係要付出噶啦。呢個係男人天性嚟嘅，所以佢唔為你付出，唔係佢孤寒，係佢唔想付出，因為佢本身就冇咁中意你。